大家好，我係博耀牙科嘅吳醫生。呢排呢好多細路哥過嚟揾我箍牙，但係呢好多箍牙呢就要涉及到掹牙喎。唔掹牙點樣去箍牙呢？其實係有辦法，唔使去掹牙箍牙嘅。唔使掹牙去箍牙嘅話，重要時間係6到9歲，6到9歲，6到9歲呢個階段係最重要嘅時刻。6到9歲係我哋人體合格發育高峰期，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只要把握住吉頭同埋牙體呢發育嘅話，係達到一個平衡狀態。咁樣嘅話，我哋人嘅面相又好睇，牙齒就會整齊。喺6到9歲呢個階段呢，我哋可以通過矯正嘅技術，讓細路哥個合格發育同埋牙齒個量保持喺一個平穩狀態，咁樣我哋就可以達到一個面型又好睇啦，牙齒又整齊啦。比如6歲嘅時候呢，人嘅第一行磨牙就出嚟，第一行磨牙出嚟呢，我哋就點樣去解決呢？我哋就可以通過建立佢6輪齒。6到9歲呢，係細路哥咬合建立嘅關鍵時刻。第一，如果佢牙齒係錯位嘅話，我哋可以用片段嘅辦法去擺正呢個位置。第二，如果佢係有鎖合或者錯合嘅話，我哋呢就可以糾正呢個鎖合同埋錯合個位置。6到9歲呢，係我哋人體合格發育高峰期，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只要解決佢均二期嘅主要原因，就可以解決以後唔使掹4隻牙啦。如果爆牙嘅話，我哋就要明白佢到底係腺樣體嘅問題呢，就係佢有壞習慣嘅問題呢。我哋就可以通過活動矯正器呢，去讓佢解決佢嘅不良壞習慣。6到9歲呢，係人體合格發育高峰期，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就要明白佢到底係肌肉引起嘅呢，定係吉頭引起嘅呢，定係牙齒唔整齊引起嘅呢？我哋解決佢嘅原因就得啦。如果係有不良習慣嘅話，我哋可以通過肌功能改正器，可以讓佢個肌肉得到鍛鍊，就可以解決佢嗰個肌肉嘅問題啦。第二，如果係佢牙齒唔整齊呢，我哋可以通過片段個矯正器，讓佢前面嘅牙齒擺正，後面就會跟住擺正啦。第三，如果係佢吉頭發育嘅問題嘅話，我哋可以用擴弓器活動功能矯正器讓佢個合格發育達到正常個標準。咁樣我哋就可以解決佢嘅牙齒又整齊，面型又靚正啦。如果牙齒又靚晒啦，面型又靚晒啦，點使掹牙呢？唔使掹牙啦嘛。如果細路哥啲牙齒換晒啦，大個仔大個女要去掹牙箍牙嘅時候呢，好多人接受唔到嘛。等大個仔大個女換晒牙，其實係箍牙都可以避免唔使掹牙嘅辦法。第一個，如果牙齒癰裂唔係好緊張好犀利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通過掹咗佢嘅4隻智齒，推佢嘅後牙向後。第一個辦法就係推磨牙向後，呢個辦法呢係可以解決唔使掹前面嘅牙齒嘅。第二個辦法呢，就係揸緊細路哥喺12歲到14歲呢個階段，細路哥啲牙槽吉呢仲未有好結實嘅情況下，我哋可以通過擴弓嘅辦法，可以讓牙槽吉稍微闊少少，都係可以解決掹牙箍牙嘅。好啦，大家箍牙嘅時候唔想俾醫生掹牙嘅話，記得以上幾點該擴弓嘅時候擴弓，該推磨牙向後嘅時候推磨牙向後，該擺正位置嘅時候擺正佢嘅位置，喺正確嘅時間做正確嘅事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呢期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